去灣仔海濱公園，可以喺尖沙咀坐天星小輪過嚟灣仔碼頭，我就坐港鐵喺會展站 A2 出口。呢度都有好多巴士嚟㗎。落咗巴士就見到呢個洗手間，沿住呢條路同我哋一齊行啦。今日兩個人行咧，有兩個人嘅樂趣。平時我咧就中意一個人行嘅。係啊，一個人行咧就比較自由自在啲咯。不過同你行都好開心嘅，你可以照顧我。我中意兩個人行咧，有講有笑喎，都幾好啊。咁如果但係一個人行都可以戴住個耳機，可以聽下歌仔，得閒就可以唱下歌仔，就冇人理你嘅。馬路睇燈2000蚊啊！交通規則要遵守，為個荷包着想。咩交通歌？以前好耐啦，交通規則要遵守啊嘛，安全第一，命長久。我8月15自己嚟過一次，喺度賞月，哇幾鬼高興啊！事關我哋早食飯嘅，我食晒飯又冇人陪，咁啊自己一個人走出嚟，帶個月餅，帶啲燈籠，喺個海旁嗰度，睇啲小朋友點下燈籠啊，都係樂趣。哇！你好犀利喎，真係咁啊影下自得其樂。呢個位打卡幾靚喎，幾靚㗎，唔知㗎。得閒你可以影下相喎。係啊，夜晚仲靚。影下個灣仔碼頭啊，嗱幾靚㗎！呢個碼頭呢個 logo 啊，呢個 logo 啊。哇！呢度幾好喎，咁多凳坐嘅。係啊，你使乜去旅行啫？一望無際大海景，你睇下，真係好靚啊！香港都好靚嘅。Hello， 舒文。Hello， 月英。你好啊！哇，今日我哋一齊嚟行下呢度，我都第一次行。係啊，今日係我第一次拍。係啊，好開心你終於可以成立咗呢個 YouTube 嘅頻道。咁好彩你教我，因為我都唔知點樣去做呢樣嘢啊！我都係陪住你嘅咋。我話俾你聽，呢度有個超級乾淨嘅廁所。我唔見咗隻腳啊！我要揾翻隻腳啊！嚇？喺度，爭隻腳咯。係啊，隻腳喺度啊！我問下即係哥哥先。哥哥姐姐，借問聲咧，呢度行過去可唔可以行翻出去出邊嗰啲馬路㗎？你行去邊？金有冇唔見嘢咧？有咩話？你有冇唔見嘢啊？哎呀，係喎，跌鬼咗添。唉，跌咗增加性命財產，唔緊要。我哋去睇下鴨仔。咦，有價錢牌喎。梗係有啦，唔係點樣上啊？可以做咩喎？賽艇啊，獨木舟啊都有喎。150蚊一個鐘又唔係貴喎，獨木舟。鴨仔4個人，最平180蚊，45分鐘。250 45分鐘都划算喎。去睇下先。划算。人多就快。呢個好似係美食車嚟。唔係喎，呢個係賣爆谷。
誒，雪糕，金金食唔食雪糕啊？咁樣睇啊？想好，上去睇下先。嘿，但係要小心啲啊，要上梯睇咁咪得級啊。啦。我有冷氣嘅，係喎，幾好喎，好舒服啊！有冷氣嘅阿女。以前咁靚嘅咩地鐵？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喎，唔係咁靚嘅好似哦。好似係。點解咪人多咧？唔覺得喎。咦，以前有優先座嘅咩？好似冇嘅喎。新㗎係嘛？唔好行咁遠啦，個車仔喺下邊，大佬。以前好似係冇優先座嘅喎。啊，唔使驚啊！我哋嗰陣時都唔使坐優先座啦，傻豬！嗰陣時我哋邊個使坐優先座啊？冇留意到啦。而家就留意下有冇優先座嘅啫。以前我哋衝上嚟㗎嘛，使優先座。我唔衝嘅，我守規矩嘅，我行得快啲啫。係啊係啊不過都係40幾年前啦，已經。所以可以嘅。其實呢度咧可以上嚟睇翻啦。啊，呢啲都係回憶啊。得意喎。呢度係海濱站啊！喂，你望下呢邊啊，好靚啊，又係打卡位出車啊。大過海啦！不過咧，大家咧唔好見到個海咧就係咁飛奔落去喎，都要小心啊，因為都有梯級啊。慢慢行啊！會展啊！文化中心啦，紅磡體育館啦。我哋唔行咁遠啦，我哋就喺呢度回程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去維園嗰邊會好遠啊。好啊，咁我哋喺度回程走啦。好啦，完成啦。係啊，咁其實咧，好啊，呢個參觀係啊，其實我想影相啊，係咪？好多位好靚可以影相啊。好多人嚟打卡㗎。我哋而家回程啦。頭先阿金金真係體力好好啊，行得好快啊！哇，佢體力充沛啊！咦，係啊！正我見到有人攞住遮咧，我又諗下啦。如果我哋咧出嚟咧，可能真係要帶遮啦、帶帽啦、帶水啦。係啊，唔好中暑啊！記得飲水，同埋咧唔好曬親啊！仲有帶條毛巾添喎。哎呀，仲有正話你咪坐張凳咪揦劈劈係嘅。啊，可能要帶張報紙或者帶條毛巾，可以墊一墊咁樣咯。都又或者可以坐去有啲有個人篷遮頭，呢啲都可能會好啲喎，隔一隔喎。舒文啊，你覺得今日嚟呢度點樣啊？我覺得呢度好空曠啦，跟住又可以望到海，跟住又有好多新嘅設施。我今日第一次嚟呢度，都覺得都幾舒服呢度，起碼有啲海風吹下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中意咧呢度咧有好多打卡位啊，其實係可以有個留念啊嘛，可以之後睇翻自己去過啲咩地方。咁其實開個手機有影相功能咧，就咁撳個掣咁就得啦。係啊，即係咧，可以如果就算一個人行都可以撳個自拍鏡頭，咁自己同嗰個設施風景影一影相，咁之後都可以記得啊，原來呢個都係咁好嘅地方，可以再嚟喎。
又嚟翻呢度啦。咁咧，如果係可以咧坐船嘅，就坐翻去尖沙咀啦，即係鐘樓嗰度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又可以沿途咧喺呢度行翻出去，然後過翻馬路，咁就去翻地鐵站噶咯喎。係啦。今日我介紹大家去灣仔海濱公園欣賞維港風景，下次我會介紹其他地方。記得撳訂閱，有新片出，你就會第一時間睇到。